They said I love you and the words got wet, cause I was taking off my mask when you said it. And now I'm looking for another chance, so maybe next time we go down you'll say it again. So don't run out of air when you're talking to me. Need a dive buddy, won't you be it? We'll catch some waves, we'll live the story, and in a few years we'll be sitting in our kitchen saying Yo， 歡迎嚟聽潛水異聞錄第3集，我係 Max。咁啱啱就打完呢個8號波摩羯啦，相信好多朋友咧都俾人取消咗佢嘅 Fun Dive 噶啦。咁啊最適合咧喺屋企聽我呢個潛水嘅鳩噏節目啦。有啲朋友咧就話佢手上冇貨啊，冇一啲關於潛水嘅靈異故事。咁大家千祈唔好俾個名呃到先。雖然我係叫潛水異聞錄，但係咧其實你係可以submit任何唔同嘅潛水相關故事嘅。個初衷咧係想大家聽完啲故事學到少少嘢啦，咁日後咧你遇到啲問題嘅時候咧，知道有咩方法去解決。其實係好偉大嘅，有個教育意義喺呢個節目入邊嘅。上一集有朋友分享咗一個關於喺海面度玩 SUP 而漂流嘅故事啦，咁今集咧我就整理咗3個都係關於漂流呢個主題嘅故事。好啦，一開波咧都要跟翻傳統嘅，我要 share 咗自己一個自身嘅經歷先。是咁的，咁當年咧我就喺馬代做 liveaboard 嘅工作啦，作為一個 dive guide 啦、潛導啦。咁嗰期嘅船宿咧，我個組嘅客人咧有6個嘅。咁我記得係有一對 couple 係好似係大陸人啦，有一對 couple 係英國人啦，仲有一對 couple 咧我唔係好記得啦。故事係發生喺一個 channel dive 度嘅。咁你去過馬代船宿咧，應該都知道啦。我哋住嗰隻船咧係隻大船啦，就係瞓覺、食嘢、其他活動。咁我哋去潛水咧就分做第2隻我哋叫 Donny 啦，潛水嘅船啦，就係去啲 dive site 嘅。玩呢個 channel dive 嗰日咧，天氣咧就其實麻麻地嘅，海面係好大風浪嘅。咁啊，如常所有嘅流程啦，咁我哋坐住架 Donny 咧就去到嗰個 channel 嘅 dive site 啦。當時咧個流咧係我哋叫 incoming current 啦，就係啲海水由環礁嘅外邊湧入去環礁嘅入邊。咁所以咧，我哋預計咧會喺嗰個 channel 嘅某一個 reef 嘅 corner 跳落去，然後就跟住個流 drift 入去個 channel 入邊嘅。所有人做好準備咧，我哋jump咧就跳晒落水 descend 啦。咁落到去大概5-6米嘅時候咧，咁個英國 couple 嘅男士咧就同我講個 rat 有問題。咁我埋去睇一睇啦。咁佢 rat 咧係漏緊氣嘅，佢唔係一個好嚴重嘅漏氣。咁但係嗰下咧，我就決定唔好煩啦，當機立斷，安全要緊，即刻咧取消啦 ，recall dive 唔潛啦。我示意大家一齊 ascend 啦，上水啦。當時應該係喺7至8米度啦，唔係好深水嘅。我哋慢慢落水，加埋上水咧，應該用咗5分零鐘至8分鐘左右啦。決定唔潛嗰一刻咧，其實我已經打咗象拔㗎啦。咁我哋一齊成咗人上到水面之後咧，我哋係見到架 Donny 咧喺一個好遠嘅地方。具體啲講咧，大概係300-400米左右啦個距離。當時水面嘅浪咧，大概有1.5米咁高嘅。我哋一組人咧係好清晰咁見到隻 Donny 啦，但係咧隻 Donny 咧就完全睇我哋唔到。咁我啲象拔咧已經係1.8米嘅象拔嚟㗎啦。咁我係咁揮動我啲象拔啦。咁啊揮咗幾分鐘之後咧，亦都冇乜跡象咧，隻船會嚟接我哋喎。我哋上到水面嗰點咧，其實同我哋落水嗰個點咧係好近嘅。咁我唔知點解嗰個船長會無啦啦揸到老鏈咁遠啦。同時我身上所有法寶咧都要攞出嚟用啦。第一樣嘢電筒啦，攞出嚟係咁對住架船閃，冇用。第二樣嘢攞隻雞出嚟吹啦，即係嗰啲你潛水機啊好常見膠嗰啲雞咧。當然係完全冇效果啦，亦都睇住隻船咧係越嚟越遠，越嚟越遠。有時咧會見到隻船流向住我哋，以為佢睇到啦，但係其實咧佢都喺原地度兜嚟兜去，唔知做乜嘢。之前我哋講到個計劃咧，其實係一個 incoming current， 我哋係由環礁嘅外邊一路 drift 入去玩到入邊嘅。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潮汐上嘅海流嚟嘅。仲有另一種海流咧，我哋叫做 oceanic current， 就係咧由南到北，或者由北到南，係一啲比較外面嘅海嘅洋流嚟嘅。出盡法寶啊，係咁搖啲象拔咧，個船長仍然都係發緊夢咁樣啦。亦都係我明白嘅，越嚟越遠，加上咧浪係大嘅，咁佢睇唔到咧，亦都唔可以完全怪晒佢。我哋就喺呢個巨浪嘅環境下咧，跟住呢個 oceanic current 咧，由南邊一路跟住個 reef drift 緊去北邊。
咁啊，當下最好彩嘅就係咧，佢唔係一個 outgoing current 嚟嘅。咁如果佢係 outgoing current 的話咧，我哋係會一路被帶出去個環礁外邊，即係一個鳥不生蛋嘅大海，完全係大海。到時咧就仲難搞。drift 緊嘅途中咧，咁我當然係 make sure 所有人都係打仗 BCD 啦。咁但係同時咧有少少 incoming current 咧 push 我哋埋去 reef 咧，又係好麻煩一件事嚟，因為咧個 reef 好淺水嘅地方咧，其實真係可能得個一米兩米。如果你俾佢喺咁拱埋去咧，你會刮到損手爛腳嘅。咁所以咧，我哋一路 drift 嘅時候咧，亦都要俾少少力咧，頂翻個 incoming current 向外游，咁啊避免撞埋去個 reef 度。如是者咧一路漂一路漂啦，咁嗰啲客咧又已經喺個海面度係咁嘔啦，好唔舒服啦，因為大浪啊嘛，又要頂流啊嘛。咁我哋已經漂咗超過1個鐘啦。咁我心諗，唉，都唔知幾時隻船先過嚟接我哋。正常其他人咧潛水時間咧都係1個鐘度啦。咁到佢哋潛完啦，仲要等埋我哋，等極等唔到，都未上水，先發現我哋原來 drift 走咗。結果你估下我等咗幾耐喺水面？我係等咗足足2個幾鐘架大船嘅快艇先過嚟揾到我哋，接我哋翻去。翻到船呢，咁我都覺得有啲唔好意思啦，即係同班客 say sorry 啦，有個咁好嘅經驗。咁但係咧，我班客都好好，佢見到我其實喺成個過程入邊呢，掌控嘅情況掌控得非常好啦。因為我不斷安撫佢哋咧，亦都做足晒我應該要做嘅嘢啦。咁所以佢哋係一啲責怪我都冇嘅。因為呢個體驗啦，所以之後呢，每次我見到啲朋友帶上我船又好，跟我出去玩又好，用一啲1.2米、1.5米象拔，古靈精怪嘅顏色，黑色啊，其他啲唔係好清楚嘅顏色呢，都會俾我話嘅。因為象拔呢係你自己嘅 safety 嚟嘅。當一日真係出咗事，你 drift 走咗，嗰條象拔每長1cm 就代表你被救翻嘅機會又會多翻少少㗎啦。所以象拔一定係要用1.8標準 size，而且係要超級鮮豔嘅橙色。你嗰啲1.5啊、1.2米象拔呢，可能揾到 frogfish 啊，揾到其他得意海洋生物喺香港打下 show 俾人睇，個位置 OK 嘅。咁但係呢，關乎你自身安全嗰條象拔呢，一定係要有1.8米。喂，咁我乘機買廣告先。咁我揾到一個好好嘅 product 呢，一啲象拔係符合我頭先講嘅要求之外呢，而且佢係超輕量化嘅。咁我已經將呢個有關嘅資料咧擺喺下邊條 link 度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撳一撳去睇。同埋呢個故事咧，其實係教咗我點樣揸船嘅。正係因為呢個船長咧有少少發夢嘅狀態咧，所以到咗我日後我自己揸船去車啲朋友潛水咧，我有個習慣嘅，就係咧佢哋落咗水之後咧，我會喺嗰個地方等佢大概5分鐘左右，make sure 佢冇問題啦，咁我先可以去做其他嘢，即係可能去撳下手機啊、drift 開啊。咁呢個係確保咗啲朋友唔會落水即刻發現有問題上水，但係我已經走開咗。又係時候讀投稿嘅故事啦。咁第二個關於漂浮嘅故事呢，係由一位匿名嘅朋友投稿嘅。呢個係發生喺12月，關於一個菲律賓教練教班嘅故事嚟嘅。咁呢，佢就話，大家都知呢，賓仔呢好怕凍嘅，咁所以呢，當日呢，佢就着咗一件長嘅 wetsuit 啦，帶住幾個學生上呢個 open water diver 啦。咁呢，啱啱下潛冇耐呢，今次撲街了，教練搞肚痛。我相信佢都係聽翻呢一個當事人講啊。咁就話佢唯有死頂啦，夾實啦，夾實啲咩呢？夾實兩塊屁股，努力呢就忍咗20幾分鐘。到咗嗰個 section 最後一 part 呢，要做 CSA。咁為免啲朋友唔知啦，解釋翻啦，CSA就係呢有控制式嘅緊急游泳上升，就係當你冇晒氣嗰時候要做呢個方法上水面嘅。咁佢話因為呢又上又落，令佢腸道入邊嘅空氣呢又膨脹又壓縮。果然係教練啊，講古仔都要強調翻呢一個空氣同埋壓力嘅關係。呢個轉變呢，令佢嘅小宇宙要爆發啦。佢若無其事咁樣繼續同啲學生上埋個堂。喂，其實都幾勁喎！你咁樣肚痛，你仲點樣忍住可以上埋個堂呢？咁啊嗱臨咧上完咧，同啲學生翻船啦。但係咧自己咧就留翻喺個海度。佢咧就一邊慢慢除咗件 wetsuit，一邊咧就用啲菲律賓話同嗰啲 crew 講嘢。佢啲 crew 咧就梗係咁笑鳩佢啦，因為當時咧有一堆黃色嘅海藻，箍住係海藻就飄咗出嚟。
咁賓仔教練咧清理完翻上船咧，就若無其事咁樣同啲學生繼續做 debriefing 啦。其他客咧都陸續遊翻去船邊咧，準備上船。咁我相信佢話呢啲其他客應該係同船去分 dive 或者上堂嘅朋友啩。咁咧呢啲人咧經過一堆黃色嘅海藻，仲有啲卡咗喺頭髮度，跟住咧成班 crew 喺水面見到咧就笑得更加開心。呢個故事咧就係當年投稿嘅朋友去菲律賓考 dive master 嘅時候聽翻嚟嘅。哇！我想知究竟最後嗰啲 crew 或者嗰個教練有冇講翻俾嗰啲舐咗嘢嘅人知道嗰啲係咩呢？喂，但係其實唔係喎，你如果卡咗頭髮，你上到船你會聞到咁臭味喎。你諗下自己頭髮度卡住咗喎，大佬。同埋如果卡得住頭髮，佢嗰個形狀應該唔係一個好固體嘅形狀嚟嘅喎。哇！即刻令我有畫面諗翻起春天馬尾藻喺水面漂嗰種情況，但係去到後期嗰種開始腐爛一劈劈嗰啲。咁大家日後見到水面有啲一劈劈嘅海藻漂緊埋嚟呢，都要零舍注意係咩嚟啦。今集啲故事好鬼長啊，已經 overrun 啦，10分鐘以上啦。咁我都要講埋呢個第3個故事啦。好，呢個故事呢，就係由胡桃小爛潛投稿嘅。佢就話：We 唔好開名。話說有年夏天呢，佢就同朋友喺香港呢一齊去夜潛。當晚天色好好啦，海況又好好啦，佢又好開心咁帶住部新嘅 Action Cam 呢，同埋一 tray 嘅相機落水。Action Cam 呢同相機呢就分別掛喺 BC 左邊同埋右邊嘅 D-Ring 上邊。咁第一支呢就係去七星牌嘅，勁開心，滿滿回憶。呢支樽呢係相安無事嘅，我記得啦，佢係跟我出去潛水嘅。咁咧到第二支呢，因為開始有浪呢，咁所以就轉翻去相對平靜嘅南果洲啦。咁又係好開心啦，抱住滿滿嘅期待呢，準備落水啦。不過呢，就唔知發咩神經，佢就將兩部機呢都掛喺 BC 右邊咁樣落水。咁啊落水呢，都係影到好多靚圖嘅，成船人都係影相嘅，個個都開住支燈，成個海底呢光到好似日頭咁。時間過得好快啦，影到周圍啲 diver 上晒水啦。個海底由充滿住一支支大燈變到黑麻麻嘅時候呢，佢自己都知道呢，差唔多要上水啦。上到水後都真係有浪，加上又餓又凍，佢就真係有啲心急呢，想快啲上船。咁所以等緊上條梯嘅時候呢，佢就懶醒咁樣解咗 BC 右邊嘅相機扣，仲攬實相機個 tray 唔好俾佢跌。諗住第一陣直接就遞上船俾 Buddy 同埋幫手拎。好快呢，就輪到佢上水啦。正當佢舉起個 tray 俾船上嘅朋友嘅時候呢，發現呢個 tray 呢仲扣咗喺 BC 度。嗰下 O 咗嘴，心諗仆街，點解仲扣咗喺 BC 度嘅？咁我啱啱解咗係咩嚟啊？呢一下先啱啱醒覺，原來佢解嗰個係 Action Cam 個扣。呢個時候已經過咗幾分鐘，部 Action Cam 呢都已經唔知飄咗去邊。咁當時呢，我記得我接佢嘅時候呢，係當然冇落撈啦，不嬲我快艇都唔落撈噶啦。咁所以呢，其實接佢嘅期間係一齊 drift 緊嘅。好啦，到翻呢個朋友講嘅嘢啦。心急嘅佢呢，用最後嘅40巴試下 solo 落去揾啦，但係真係邊有可能揾到啊？大海茫茫，仲要過咗咁耐，真係落去揾到個寂寞。喺呢個時候呢，都有注意自己嘅安全嘅，keep 住一支電筒呢，照下揾唔揾到相機。另一支電筒呢，照住水面，盡可能俾船上嘅朋友見到自己。任務失敗啦，翻到屋企後呢，都即刻上 Facebook 潛水 group 呢出 post， 請大家幫下手留意見唔見到啦。真係萬幸，喺1個月後又一次潛完夜潛，一上水睇電話就收到一位師姐嘅 inbox， 話佢喺北果洲分 dive 嘅時候呢，執到部 Action Cam。部 cam 呢仲係有佢哋個貼紙喺上面嘅，防水殼呢冇難度，部機呢係用到嘅，真係奇蹟啊！喺南果跌，部機係飄過咗條大 channel 去咗北果，都仲要有人執到。呢個真心係有啲堅嘅，因為你跌咗嘢呢，如果過咗成個月呢，理論上揾翻嘅機會呢應該係好渺茫嘅。不過我自己有個故事係關於我跌咗嘢，差唔多1個月之後先執翻嘅。不過呢個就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啦。咁啊，呢位投稿人呢，想喺呢度再次同個師姐呢講聲多謝你嘅幫忙。
令佢拎得返啲充滿回憶嘅相片。潛界真係會互相幫忙，人間有愛啊！咁呢，佢直情幫我歸納埋呢個故事嘅教訓啦。佢話佢有太多嘅體會，奉勸各位潛友呢：第一，唔好將兩部相機扣喺同一個 D-ring；第二，唔好未埋水梯呢就拆嘢；第三，跌咗嘢呢唔好自己夜媽媽 solo 落去揾。好彩今次冇事，但係其實呢好多危機喺度嘅。人冇事呢先可以潛下次做世界冠軍嘅。第四，所有嘅物品呢一定要貼名。第五，平時要扶多啲阿婆過馬路。我個人幫佢加多個第六啦，就係最緊要 back up 你啲相同埋 video 啊！人類總係要重複犯相同嘅錯誤。阿寶已經好忙㗎啦，每次完咗個 trip 翻去清嗰張卡佢啦，入咗落去電腦又好，back up 上 cloud 又好，乜都好啦。你部機翻唔到嚟，起碼你啲相都仲喺度啊嘛。好啦，第3日完啦，超晒時啦。咁大家記住啦，繼續投稿啦 ，CLS 啦 ，share 俾你身邊嘅潛水朋友聽啦。仲有就係呢，我想大家幫下手啊，去Apple 嘅 Podcast App 同埋去 Spotify 咧，俾翻5星嘅評價啦。如果你中意的話，冇強迫你嘅，實話實說，可以俾 comment，可以俾星，但係最好係5星。係啦，就係咁多。OK，enjoy your dive。